得係講主嘅後代，可能點解？而啲法師嘅阿爸過起身，去到情況嗰時喎，我哋賽一個圈啊，全部馬來亞個華人，佢哋念經嘅念到及萬啊轉咁樣啊。咁樣我調查佢哋念經啊，以前我真係活入回教噶啦，爭一啲啊，爭一啲有回教。係你，不過我又回教係都係為着呢個邊個啦？呢個Aziz Ishak Minister Agriculture 啊，Aziz Ishak係東姑Abdul Rahman嘅手嘅，佢個女係我好朋友嚟嘅，你有冇聽過啊？哎呀，你個女偷走學同我出去出街，以前喺 convent 讀書嘅 convent 個林邦 convent 福建人所以我講我慘一啲嘅回教係咁樣不過我哋睇我親嚟好慘啲相啊，啲馬士本會嘅阿爸過身，一個人坐時。我哋一齊念經嘅，佢哋念經，我坐我都咁啊。不過嗰時我仲未識念經，回教經我仲未識。佢哋拜咗呢，佢坐咁樣念經啊，佢一日一次啊，有一次過5次嚟咁樣念咗，佢哋講啊，佢哋真係會上床，佢哋都會睇到嘢。真嘅事嚟嘅，咁樣喺啲法書我睇佢哋咁樣啊，即係咁佢哋咁樣嘅方式念經啊，念會上座。點解？我有回教嘅朋友同我講，佢哋念經係啲上座。嗱，比如講呢個 Marcus，佢念上咗座啊，佢入去一個空嘅地位，好多人去咗空嘅地位啊，佢哋唔了解。可能俾你睇到佢嘅考試，俾你睇到。我同你講係空嘅地位，呢一上咧，你就會變到嘢出嚟。界線啊，空嘅界線，一個界線係空嘅地，一個係一個空嘅界線。好似我同你講有好多去到嗰時咧，你嘅考試俾佢去了解，係實際俾佢了解。忽然間你哋了解到你係主，所以你係敢咪講，我係主嘅投胎。